之前我哋成日食好多喎，又係食減肥藥，整都唔肥喎。係啊，集集都食好多啊！一日拍啊，成6、7間鋪頭，全部都食晒嘅，冇辦法啦，食俾觀眾睇啊！真係食好多。不過一日哇，行成幾耐啊？一日起碼行9個鐘啊，乜都行翻晒出嚟啦。仲要咧，如果冬天拍咁凍咧，真係食多幾啖，冇晒 energy，好難拍嘢，所以咪唔肥啦。係啊，買好多嘢㗎，初真係，哇嚟到真係間間入到去都係咁買到屋企冇訂等啦，唉！我阿媽話我同錢有仇啊，以前好似真係啊，而家冇啦，學識同佢做朋友啦，淨係賺唔使啊，依家買少好多，嚟得太密啦，都啲新貨都追唔切我。好多朋友生日啊，嗰啲都去唔到噶，喺香港啦，全部。咁唔該啊，打嚟噶啦，喂，今晚邊個生日喎？你去唔去啊？去唔到啦，又係喺日本啊 ，miss 咗好多嘢，幾多 party 冇去，卡拉 OK 嗰啲啦。唉，唔止呢樣啦，最慘係咩咧？最慘真係做咗呢份工之後咧，識唔到男仔啦，唔好提啦。人哋問你攞咗個電話啊，想約你去睇戲食飯，唉，你第日又話飛啦，點約出嚟啊？日日都唔喺香港。呢句唔使遮啦，我要鄭重聲明，我係單身嘅，而且仲係一顆寂寞的心，唔信睇片啊！